最傳統嗰個啦。青檸啊！哦，青檸喎。青檸一隻咖啡，一隻青檸一隻咖啡，係安德魯葡撻喎。咁啊，即係澳門嗰隻喎。係咯，要唔要隻添？咁啊，仲有嗰啲芫茜鹹菜咁啊，鹹嘅呢個都唔知算唔算點心啊？而家唔記得啦。左邊係富力中心唔重要，重點咧就係對面啦，對面美國領事館嚇。咁啊喺呢度睇唔到支旗嘅依家。個名就冇咗啦，佢依家可能自己做翻。各位觀眾大家好，而家晏晝5點鐘啦。咁我哋所在位置係五羊村站。咁今日咧就嚟呢度附近行下。咁啊食飽飯咧，老婆就帶我去珠江新城啊嗰個睇噴泉喎。咁啊行咗先嚇。嗰個巴士總站嚟咗呢度，咁樣就係巴士總站 B22。去到科學城，大家知唔知科學城喺邊咧？其實我都唔知，總之好遠就係啦。以前呢度啊有個好出名嘅餐廳叫咩名話？我又唔記得咗啦，叫咩名話？嗰個餐廳叫做東江啊，記得啦，叫清心雞。咁咧？唔係全廣州執晒啦。全線執笠。係啊。咁啊咧，後來咧就換咗，係啊啲嘢幾好食㗎嚇。呢一間就即係啲人話佢係就係清心雞。換咗其他一個牌子進駐啦，咁啊叫如意樓咧，就喺前邊咧。呢一度就應該可能就即係原先保留翻啦。冇保留，人哋老細唔做，可能就俾第二個。哦，嗱，因為嗰度下邊寫住清遠雞沙田乳鴿店啊嘛，咁點會用翻幾個字嘅啫？呢個名就冇。係。即係就冇錯冇錯，都可惜啊，好食啊嗰陣真係好難得咧。五羊村有好嘢食，呢個係其中一間，仲有一個新開嘅喎。呢個係啊，搬咗嚟呢度啊嚇。哦。呢個都幾過癮嘅，佢係嗰啲肉串咧，喺嗰個台面嗰度燒咁樣熱住咁樣㗎，心雞。咁啊，其實相信大家都熟悉㗎啦。喺廣州，我記得咧就有兩個分店，第一個咧就喺沙園市場嗰邊嘅，另外一個就係呢度咯。曾經有一年農曆新年，我都上嚟呢度同阿爸阿媽食飯，因為地鐵方便啊嘛。一樣都係會有沙田乳鴿啦、果木燒鵝啦，同埋清遠雞，幾企理啊嚇！呢度入到嚟咧就五羊村，五羊村係廣州一個都幾舊嘅社區，佢雖然未至於到話龍津路嗰啲清朝嗰啲啊嚇，呢啲咧就80年代開始出現嘅。咁啊附近最貴咧就係呢個樓盤啦，呢一個啊，哇呢個好驚人嘅嚇，要睇清楚啲數字先，就係呢個啦，哇係16萬一平方啊，係啊。嗱，就係咁樣樣，我哋可以睇下16萬一平方嘅屋係點。哇，睇唔到個頂啊，係咁樣㗎。16萬一平方。係啊，哇！呢度最貴呢度。咁咧，佢基本上嗱，呢度睇見啲戶型啊嚇，都係2000啊1500啊，呢個平㗎啦已經係。咁佢哋賣樓都係唔會一次過攞晒出嚟賣㗎。3200萬一間。起啊，仲要。係啊。咁而家有啲戶型嗱，佢都寫1500，我覺得起啊，起。香港啊！係啊。真係啊！10幾廿萬一平方，咪仲貴過香港。係咯，其實呢度有咩價值，我真係唔知啊！我唔係揶揄人哋啊嚇，近珠江新城。仲有一樣算唔算係稀缺？哦。唔係廣州咧，市中心呢一類新嘢都好稀缺。係。呢個仲係保留翻，呢個好啊嚇。之前我已經講過一次，話佢全線執笠，我覺得好遺憾啊咁樣。咁跟住就話嗰個蛋撻冇晒啦，咁跟住有觀眾糾正我啊，其實係仲有嘅，係真係有嘅喎。1500萬嗰啲我買唔起嘅，就係呢啲蛋撻食得起。嗰個最好食原味啊，5蚊半。我要一個朱古力嘅。朱古力。呢個係咖啡。咖啡。你要邊隻？你幫我揸住嗰個咯嗱，最傳統嗰個啦。青檸啊。哦，青檸喎。另一隻咖啡。一隻青檸，一隻咖啡。係。安德魯葡撻喎。咁啊，即係澳門嗰隻喎。係咯。要唔要隻添？
3蚊2隻啊！我要揾唔係周街都揾到，同埋先後邊嗰位先生佢話安德路嗰隻，安德魯嗰隻好食，佢夠膽叫得安德魯喎。澳門係10蚊啊，2定13啊？ 2定13定11啦，我唔記得而家幾錢啦。就總之唔平啦。屌，人哋住喺度啦，又知。係嘅。佢都係買安德路。係啊。我哋買2隻咖啡味。未食啦。好少嘅，即係呢個係清心雞嘅蛋撻。就係咁先至好食嘅，通街都係就唔好食㗎啦，清心雞一開得。係執晒啊，執成個蛋撻。係啊。清心雞又正，乳鴿又正。啲東華西都有一間定東華東？東華東。東華西我都唔記得啦，我攞住。我想食喎。你食啦。我唔食住，煲身啲嘅嗰個撻。好大隻㗎都。之前食過一次。size 好大嘅。呢一個係青檸，我嗰個係咖啡。係。覺得好滿意啊，仲有少少熱添，係嘛？好難撞到有。好難撞到有。其實我哋唔係成日嚟，都唔知嘅。五羊村幾安靜嘅，咁啊之前都講過，其實佢啱畢業嗰陣喺呢邊翻工嘅。不過都物是人非，咩都變晒㗎啦嚇，變咗幾輪㗎啦。嗰陣地鐵都未有嚇，好似都淨係得地鐵1號線，唔好講話5號線。坐仲有車卡嗰個年代。車卡嗰個年代。係啊，咁我一路揾過嚟咁樣翻工，哇！真係精彩嚇。呢度我哋仲見到呢部靚車，唔貴㗎，係啊03加領克㗎，哇！呢部好嘢嚟啊！呢部咧就淨係叫做過馬路嚇親阿婆嘅車咯，佢一踩油咧就會好響嘅，藍色會再好睇啲咯。今日五羊村有好多嘢都變咗，但係有好多嘢都冇變嘅。咁呢度咧係比較早期嘅引入啲地產發展商嚟做嘅一個社區嚇。咁之前都上一次嚟嘅時候都講過嘅，就係啲揾香港嘅設計師嚟設計嘅，因為其實中國內地都唔識點樣做，一個就係呢度，一個就係東湖嗰邊。咁啊，佢好似譬如前面嗰個咁咧，佢係會先有一個平台，先至再上樓嘅咯。好多都係咁嘅，方仲有酒店添喎。咁啊，而家呢度又變得好似幾安靜咁喎。係咪你行咗入？仲回味緊嘅，係咪64層啊？50層俾你30。64唔會50嘅係嘛？總之就好鬆化嘅個皮，亦都會有好多小店喎嗱，譬如對面咁，嗰個究竟係飲咖啡定係食西餐咧，定係飲酒咧，就不得而知啦。因為成3樣都有咧。賣衫啊？唔知啊。另外咧喺東山口咧未變而家咁多潮人嘅地方嘅時候咧，就已經喺五羊村多咗好多啲店，就又飲酒嘅，天都未黑就飲酒喎。呢度係內街嚟嘅，出去外邊馬路咧就會熱鬧好多。同埋呢度咧點解會咁值錢咧？我哋先頭講到一半冇講，因為近珠江新城其中一個。冇錯，無論你坐地鐵行路去揸車都係好近。踩電雞都得，共享單車都得，都係一樣咁快。咁當然珠江新城好大嘅，你要睇去邊個區域嚇。咁之前都講過，因為有好多打工仔可能會珠江新城翻工，咁啊無論佢係咩職位，好似寫字樓啊，又或者係餐廳啊，咁啊梗係想住得近啲工作嘅地方啊，咁喺度租屋都不足為奇。因為之前我哋公司洗衫嗰個咧都係有員工宿舍喺呢邊嘅。因為都係好多嗰啲房改房啊，咁啊服務業梗係要近翻啲做嘢嘅地方啊嘛。綠運小區冇錯，面咁又有啲小店亭台樓水咁，但係你又唔知佢係食乜嘢嘅咯。似唔似建設綠馬路啊？似。幫人家執鬼晒咯，建設綠馬路整緊路啊嘛，遲啲整完就靚嘅啦。都會有啲小酒館啦。因為我哋又唔中意，其實有時睇社交媒體咧，嗰啲人識飲咧，淨係飲啤酒啊咁啊，一晚可以飲幾間㗎。對面咁嗰個會唔係賣奶茶嘅咧？唔知啊，茶飲店應該係啦。哇，3萬蚊一平方。呢啲已經係好舊嘅。7萬。
啱先我16萬。呢個90年樓齡仲夠過我哋而家住緊嗰啲啊，佢裝修過嘅9樓啊，仲要。即係唔知有冇電梯嘅啫。肯定冇啦。3萬應該冇電梯。好處咧就係地鐵站近到咁凄涼，咁啊你唔需要話住喺珠江新城翻工啊，擔心晏啊嘛，係嘛？今麥當勞都仲喺度，呢個叫廣日大廈，係咪電梯嘅咧？真係不得而知。仲有隔離嗰個招商銀行都翻新中喎。以前啊3條2咪停呢個位嘅咯。好似係。係嘛？係啊。就唔知邊格咧，總之就呢度附近，好似地鐵站呢度咁點樣兜圈，而家全部3條2係入嚟呢邊。係啊，全部停晒車，3條2係行運成個廣州，真係行運成個廣州，嗰時我係坐3條2，係啊，隔離仲有銀行啦，係啊，前邊呢有五羊村公交站場，啊，呢個係，咦？未開你？係。應該開啊！嗰個10號線換乘啊嘛，開咗 F 口啊嘛。咁啊，以前咧都有一段時間要過嚟稅所啊嘛，又或者去後邊鋪頭嗰度盤點啊、收下錢啊，咁因為咧路面鋪唔想去嘅。咩啊？就係以前3條。梗係啦，要走一趟過嚟，好囉嗦噶嘛喺公司。依家變咗啊，五羊村公交站就變咗地鐵站，步行6分鐘。咧五羊村呢度啊，永遠都喺度修路中嘅。喺我印象中，近20年咧，佢都係一個塞車嘅代言詞嚟嘅。即係就算嗱，好似依家咁咧，佢中間有嗰個花機嘅，都唔係好知點解嘅，都係塞成咁嘅。而家就係覺得就多好多酒店，因為近珠江新城啊嘛。係啊，得益於近珠江新城，所以咧又多啲酒店啊對面。我上次去過唔去啦，今次嚇。鏡頭正前方一路去咧，行大概20分鐘到啦，咁就可以去得到東山口嘅。條路好多車停住喺度，佢唔敢開，今日限行嘅。埋呢度咧近啲好勁嘅學校網嘅，嗰啲廣州好嘅學校都喺呢邊都有不少嘅，小學啊、初中啊、各種咩鐵一中學啊，前邊啊去到東山口嗰一堆啊，咁所以呢度啲同學仔咧都睇上去讀書好勤力嘅。而呢度咧亦都係廣州開始你會見得到咧好多好高層呢啲住宅樓，呢啲唔係寫字樓嘅住宅嚟嘅，咁樣咯。咁佢有啲咧係會點用咧？商住兩用啊，即係當時係出現得比較早啊，喺廣州咧就喺呢度出現嘅。我哋嗰個洗衣公司咧，最初創嘅時候咧，咁都要有個辦公室噶嘛，其實就喺呢邊租，不過就當時我未入職，咁啊後來咧先至搬咗去東華廣場嗰邊嘅啫嚇。剛頭所講五羊新城呢度經常塞車啦，其實就到依家都係咁樣嘅，即係你係會感覺到，因為佢可能啲路好窄㗎。對面又一間茶點軒，同埋以前對面好似仲有個永盈茶餐廳嗱，仲喺嗰度啊嚇，永盈茶餐廳嚇。同埋以前我記得呢個位係有個雲吞麵，不過好似執咗，即係剛好放學啦。律師事務所嗱，呢啲咧就係我先頭講啲商住兩用嗰啲啊。咁佢又可以做，因為如果咧你係住宅樓咧，你係唔可以做呢啲，譬如話咩棋牌啊、律師事務所啊咁噶嘛，係咪違法㗎嚇？咁但係佢哋商住兩用就得嘅，好多天河北。好多，因為其實咧，即係寫字樓唔夠用。係啊，寫字樓唔夠用啊嘛。其實廣州寫字樓空缺唔算多嘅。係啊，應該算可以㗎啦嚇。唔算多嘅。因為唔係好夠用。而且都有人影出嚟話，即係嗰啲航拍機影啊。廣州好少裝假狗嘅，因為影出嚟嗰啲寫字樓都幾出租得好嘅。呢度唔係呢度五羊中學，以前係我一個舊同事都有讀書嘅，咁啊合併咗啦。佢變咗7中㗎。係啦，合併㗎嘛，係咪？而家啲學校都係合併。咁呢個應該係初中部吧，我估㗎咋。五羊中學以前係職中嚟㗎，而家變咗7中就唔係職中嘅，真係好多人。哇！係咪咧？係咪都會塞車嘅咧？就算限行都係咁話啦，唔行仲瘋狂啊！塞得，你睇下，塞車塞到
咁啊而家係人行先㗎啦，係咪先？咁啊電雞又接埋過去喎，咁好精彩嘅，係嘛？係啊，修建園地鐵又係咁。你睇，我咧呢邊咧其實係會更多外省人喺度住，啲同學仔單車咯。係啊，嗱，同學要踩單車翻學㗎嘛。係同學嗰啲單車嚟㗎。係啊，同學仔嗰啲單車，3條二去到黃大仙啊，而家係咪得？黃大仙咯。係啊，五羊村總站到黃大仙啊嘛，哇，都係好遠㗎喎。佢係由芳村過到嚟呢度。一路兜勻就過廣州先。唔係，佢呢條線不嬲都喺芳村到五羊村嘅。係。只不過以前唔係喺黃大仙嘅。嗯。即係反正有啲地鐵唔係好到嘅，係啦，要有線㗎啦。咁地鐵開通咗，咁咪優化咯。開往前行就係華人萬街啦嚇，好鬼多人嘅感覺上。殺豬粉。咩啊？哦，執晒。呢啲叫殺豬粉。難搞。除非你真係比較好食嘅都做得。高福壽水沒嘢就喂，你以前可能喺邊度翻過工？往前咧就係越秀區啊，唯一一條河涌可以撐到龍船嘅啦，就係前邊嗰度啦。養雞嗰條河涌咯。係啊，行完咗條涌，你行到養雞。係，咁一路行咧，又行到養雞會經過T4中學啊嗰一紮啦嚇，咩共和村啊咁嗰啲咯，一堆咖啡店啦。通常啲寫字樓樓下都係會有一堆咖啡店，大家知唔知點解？因為嗰啲打工仔係要飲咖啡㗎嘛。係飲呢個嘅。係啊，總之最緊要平。係啊。係咪？好平啊呢個！喺廣州嘅東邊啊呢一區咧都算係比較有生活氣息嘅，唔似話嗰啲行極都冇餐廳啊，諗嚟諗去都唔知食咩啊咁嗰啲地方唔會。自由新馬路嗰啲。冇錯。嗱，一路往東行就花城大路。大道啊，後邊係達道路咯。對廣州路名比較有研究嘅觀眾應該都會知道，喺五羊村，唔係喺東山口嗰邊咧，就龜崗嗰邊咧有個字貝通津嘅，咁呢邊自有新馬路，據說以前呢度係有個寺嘅。不過如果你可能喺西關大嘅就唔係好熟呢邊。唔熟。肯定好多人未必咁多人熟呢邊。係。我係因為嗰時喺呢邊做嘢先比較熟。冇錯。咁啊，好似我哋呢一越秀長大嘅人對呢邊都係唔熟。係啊，你譬如你喺西關大嘅，你後期又出咗國嘅，你可能呢度都未聽過先。係啊，又甚至乎有啲人仲會將呢度讀成五羊屯添。乜鬼？就唔係嘅。係。咁我哋嗰個村，佢先頭講嗰個村字咧，其實係會跟翻香港嘅説法㗎。香港嘅嗰個村，譬如杏花村咁都係嗰個村字嚟㗎嘛。但係香港嘅屋村就用呢個。係啦，所以點解就話呢度係由香港嘅地產發展商發展嘅，或者設計師嚟開展嘅，就係咁解。呢個係真嘅。你而家去食晚飯啦，前邊我哋打算今日飲茶。咁睇下前邊邊間有位食邊間，諗唔到就又一間茶店添。今晚我哋打算大概8點鐘到啦，去翻到珠江新城花城廣場嗰度睇噴泉嘅嚇。咁時間就得翻就得㗎啦。8點鐘開始，琴晚睇過人哋直播啦，就係8點鐘開始，一路到8點半咁嘅嚇。咁就翻8點去食到7點，行到8點差唔多啦嚇。我想飲茶。因為琴日先食過飯，呢個又係乳鴿啦咁，琴日先食完乳鴿，回嚟今日又乳鴿㗎。有隨得菜。係，不過我覺得呢個應該幾好，但係唔好啦，琴日先食過乳鴿。係，呢度都唔少粵菜餐廳，呢一點係幾好。你話去到珠江新城咁啊麻煩啲啦嚇，唔係冇，但係貴啦。應該係呢度上樓嘅。
我哋揾到座位啦，諗唔到咧，仲揾到個窗口卡座，唔多人。因為點解咧？如果我哋翻去中山七啊，或者昌崗嗰啲，好火爆㗎。攞到一個係拼台嘅，即係唔係搭台啊，係同隔離台拼埋一齊嗰種咧，獨立嘅張台，但係拼埋一齊嗰種咧，已經好開心㗎啦。呢度咧就仲有窗口位，真係難得，而且感覺上呢邊舒服嘅冷氣啊，各種啊都好似企理啲咁嘅。冇咁多人，係啊，因為人客多㗎嘛。係，最主要係本地人。係啦，即使喺度住嘅都係外省啊，個比例會少過本土嗰啲阿公阿婆阿伯嗰啲，咪去飲茶係嘛？冇嚟眼花連續餐牌時間。咁佢原來呢度係冇ABC 套餐嘅，佢淨係做呢一個係特價點心咯。咁係12蚊哦。咁仲有炒意粉都有呢度，竹糕粉呢個主食嘅，咁啊同埋呢度咧，佢專門就有供應碟頭飯，好似嗰邊都有。唔肯定，今日咧就點咗3個點心，咁啊其實睇上4個係咪？睇上去都係大同小異嘅，其實都係鳳爪啊、桂花糕啊、桂花糕，我哋今日食鹹湯圓同埋牛腩米線啊，米線喎呢個好喎，咁先有諗過水餃嘅，同埋仲有呢個，不過太 heavy 啦，係去咗邊啊？呢個小醬蘿蔔糕，據說都唔錯啊。第一個送上嚟嘅就係鹹湯圓，裏邊有啲蘿蔔絲，一粒自己搓，一粒嘅。咁啊，仲有嗰啲芫茜鹹菜咁啊，鹹嘅呢個都唔知算唔算點心啊嚇。我仲有呢個米線啊，牛腩米線啊，特別喎嚇。上菜好快，我就知道。仲有桂花糕都嚟埋啦，哇！好快真係牛腩蘿蔔咁畢落去就有啊！我啊食啊鹹湯圓先，好少茶樓會有做台山鹹湯圓，功夫多，食嘅人又唔多，係嘛？大家幾耐未食過呢一款美食咧？台山鹹湯圓，其實我都好耐未食過。聽咧就開始多咗啲人，但係咧睇得出咧，佢哋都唔係廣州人嚟嘅，即係起碼佢哋講嘅係普通話咯，即係或者喺度住咗好多年嘅咁，但係都係接受到，咁但係佢哋交談都係用普通話。呢啲又有。好軟嘅，好柔軟嘅呢啲湯圓，咁佢裏邊係冇餡嘅，咁細粒唔冇餡好正常嘅。咁你食到咁上下咧，好軟嘅，突然間有個餡粒嘅咯，好有趣。然之後下邊變得非常繁忙啊！哇，近商業中心都係咁。如果唔係限行咧，我諗仲離譜啊！你睇啲學生嚟㗎？係啊！哇，嗰部紅色車仲要掉頭啊！真係惡搞啊！佢行入去嘅。於對面嗰啲同學仔仲上緊課喎，都係初中生嚟嘅，高中就冇咁早放咯。諗都唔好諗啊！好大壓力嚟㗎。基本上有啲就好大壓力。因為星期翻嚟一次。有啲高中生咧，因為佢想成績好啲，仲要喺學校住宿，咁嗰啲僆仔又唔慣喎，咁咪日日騰出騰入咧，又辛苦喎，好惡搞嘅。都係有幾個抑鬱啊！好多啊，唔單止淨係而家一路以嚟都係咁。以前冇咁大壓力。係啊。我哋嗰個年代邊有咁大？邊有咁大壓力嘅？高中落課又唔係啊，周圍去。走去周圍食牛雜，走去屠牛雜嗰度食仲要。佢。係啊，踩部單車。去食牛雜，仲有
菠蘿，仲有豬紅湯、豆腐花係食嗰啲。後嚟試下呢個好有創意啊！唔知可唔可以咁講啊？好少會呢種幼嘅米線係配牛腩㗎。下次可以試下。其實去嗰啲牛腩麵店，你都可以咁叫㗎，係咪？通常咧都係配河粉啊。咁啊，有時我會配麵咯。一係粗嘅桂林米粉嘅呢種幼嘅米線好少。試下先，一啲湯。咁佢肯定係烚好嗰啲米線，咁啊攞湯烚好佢，然之後就有個湯底，咁啊畢啲牛腩即係腩汁落去咁嘅啫嘛，冇乜話技術含量嘅。其實你話嚟茶樓食嘢係講味道，哇要咁驚人嘅好味咁啊唔知嘅係咪？但係就方便咯，嘈下咁嗰啲咩？如果唔係，嗰個價食五夾啊。都幾好，幾腍。試下個牛腩，一樣係咁腍。終於鳳爪都嚟埋啦！雖然佢唔係好大碟，但我好中意佢呢啲斬鳳爪呢啲咧。佢見到呢一部分嘅骨，咁啊講明咧佢就唔會係太大嚿，即係鳳爪嘅細細隻咁啊好食嘅啦。大家要記住呢個鳳爪只不過係特價12蚊嘅啫。好腍，好腍。即係點安寧舒服啊！即係出嚟去旅遊，每一次都係呢種感覺。我哋走咗好多日㗎啦，已經。因為你翻到嚟可以飲下夜茶啊，係啊，又可以食下飯啊，而且大把茶樓。湛江嗰啲係宵夜檔。好，最後食埋呢個桂花糕，好靚嘅桂花糕，有啲桂花喺度。咁但係桂花糕咧，你就冇辦法成嚿夾入口嘅。咁要同老婆兩個冇所謂啊，咁樣做。你食翻你一嚿。係啊，梗係啦，因為我夾開呢嚿嘛，成嚿咁樣夾落個碗有味，好啊嘛。咁有啲肉夾開佢，1/4又得，一半又得，咁啊。都唔散啊！有啲咧咁樣攞筷子一穿過咧，佢就會裂開。呢個都唔會。單71蚊，即係而家有6.8折啦。係。即係除咗嗰個12蚊以外，都係有。哦，係喎，係喎。打完折，台山湯點解食到12蚊啫？仲平過嗰個桂花糕嚇。開條街食埋好啦，咁我哋慢慢往廣州塔嗰方向行過去啊，食飽飯當散步，係啊，出發。咁我哋就過去珠江新城，呢度睇埋佢都幾靚嘅。咁其實如果各位觀眾翻到嚟咧，你哋可以坐一個站地鐵嘅，都係一個站就到㗎啦。咁我哋咧純粹就係因為食咗太飽啦。咁啊，所以就行下咁解嘅啫嚇，係啊。你咪就係望住嗰棟。係啊，望住嗰棟樓就得啦，會一路往前行就得啦。咁地鐵站就係先留我哋喺嗰度口出嚟咯。係啊，如果你咩咪坐一個地鐵站咯。咁大家如果唔中意飲茶啊，前邊一樣有川菜啊嗰啲咁，睇你喜歡嘅啫嘛。對面有牛肉火鍋啊咁咯。咁你有得揀啊？最緊都係嗰句啦嚇。
最緊要有得揀。咁啊，上邊仲有燒烤添喎，仲有嚇。仲係好熱嘅喎，烤叻。而家係差唔多7點，啲人收工。今日一個星期五嚟嘅，咁啊好多人咧，聽日可能唔使翻工嘅。而家又諗下今晚去邊度吃喝玩樂啊！廣州人咧就係咁嘅，係冇乜上進心大城市嘅，最緊要有雙休啦，同埋吃喝玩樂咯。係啊，講到食就最有心得啊！呢度都幾多餐廳，紫藥禮又有一間啊，腸粉鋪，裏邊仲有食蟹嘅添，係嘛？酥蟹角。呢邊感覺就係內省菜同廣東菜一半一半。係喺度交融嘅一個地方啦。咁其實呢度咧仲有好多產業嘅，譬如話報紙啦，報紙社呢度附近有個。咁啊，再行前啊，珠江新城啊已經講過啦。越行越近啊，越行越靚啦！大家有時間翻到嚟咧，其實係可以咁樣，好似我哋咁樣行下又得，因為咧你有得揀嘅都係嗱，你又唔行嘅，我坐地鐵，而家你落去坐地鐵就得㗎啦嚇。前面仲有個味賢香嘅旗艦店添㗎，味賢香就係食嗰啲潮汕魚蛋粉啊嗰啲都平靚正。我有對面賣衫啊，定係食咩啊？都係餐廳嚟嘅。因為近珠江新城啊，佢真係比以前我哋經常嚟嘅時間仲要係。哇！呢個煲仔飯裏邊仲有個烤老花，唔知係咩嚟啊？一嚟到呢個叫廣州大道啊，呢個路口咧，咁啊繼續往前行咧就珠江新城㗎啦啊！啲花嘅靚。終於見到啦！星運來雲吞麵啊，嗰個咧係一個唔錯雲吞麵店嚟㗎嚇，大家有機會翻嚟試下。原來搬咗嚟呢度，以前係喺前邊嗰個好先有好多車賣蛋撻嗰度咧，而家搬咗嚟呢邊，仲有酒店添。廣州有電雞車嘅。呢度咧又係其中一個繁忙交通嘅路段，因為珠江新城，大家睇下嗰啲車係咁轉緊過去嘅。呢度咧，但凡你唔識揸車咧，就好容易 miss 路口㗎啦。有少少似香港嗰啲繁忙的街道，咁就佢好處就係開闊啲咯，係嘛？我哋行過去啦。塞車塞到，紅色冇得喐。呢個前面係天河啊？往天河嗰方。往天河。呢度嗰塞啊嗱，冇唔塞嘅，仲要佢冇，唔係啊！你睇下，佢仲係冇電雞㗎啦，已經有埋電雞仲不得了啊！塞到，我覺得有乜計啊？人多車多，正常㗎咯。咦？單號行已經限行㗎啦。限行都塞啊！真係點搞？而家幾點鐘啊？而家未夠7點半，仲限行緊㗎啦。限行都冇得塞，都係塞車嘅。嚟到呢個位置咁啊，呢度咧大家影相好靚嘅。咁我哋喺右邊嗰度落去咯，咧由另一個方向可以睇到廣州嘅高樓大廈夜景喎，一排一排你睇下，咁下邊係大塞車㗎，塞到無倫啊！呢個方向就過天河嘅，呢個方向咧就過珠江新城嘅，咁啊呢個方向其實我都估唔到去邊啊嚇，全部都塞。反而五羊新城嗰個方向已經係最少人嘅，呢個方向去邊嘅咧？大道睇下係嗰邊係往天河呢邊，咪嗰個二沙島嗰邊咯，係嘛？應該係啦，唔重要啊，塞車。哦，係啊，係啊，海珠區過嚟咯，珠區過嚟都咁多，點解嘅咧嚇？冇得解，少咗一半車啦。係啊，而家7點啊，啱啱7點，仲未夠鐘放限行嘅。呢一棟樓就先頭講話16萬嗰棟啊，我哋影片啱開始嗰個，都算多人嘅，我覺得16萬喎，1000幾個喎。我哋又嚟到花城大道啦，
咁曾經有一段時間，我每日開車都要經過呢度嘅有個點都得。呢度有啲餐廳，譬如話點都得。前面仲有天成川菜，咁啊牛雜粉啊呢啲就不講啦。係啊，點都得，快靚正啊嘛。咁啊，只不過你話喂佢性價比啊，冇啱先嗰啲咁樣打。同埋咧，佢呢度有個窗口位坐得幾舒服㗎，有少少先頭嗰度。點都得咁啊！呢度飲茶嘅，我先頭講話近窗口位啊，上邊呢一堆啊嚇。呢個食川菜。哦，下邊呢度就快遞係嘛？順豐咁啊，隔離係川菜咯。珠江新城店。呢個川菜喺廣州都幾出名。係啊，我做咗好多年㗎啦。好多年。好多年啦，哇！都幾多人下喎嚇。因為可能喺度做工嗰啲外省人多，咁咪要喜歡食翻呢啲正常㗎，係嘛？之後嚟到見到有啲商場啊寫字樓啊嚇，一個建滔廣場啊，好似係港資嘅都係，定唔知佢有喺香港上市，我都唔係好記得。好多電雞。係啊，嚟到呢度咧就開始有第二種煩惱，啲電雞比較瘋狂，啲龍津路好難嘅，跟住龍澤到咁，仲有棵樹，掂乜鬼嘢雞人都行唔到。但係呢度唔同條路闊啊嘛，咁你電雞多咯，係咪啊？咁趕住送快遞啊！送餐啊咁樣樣。寫字樓。係啊，寫字樓。仲未落班。有排嘅。仲有恒生銀行添喺呢度。落班正常㗎啦。正常㗎啦。係啊，唔係你想點啊？好開心啊！嘿。去邊度？今日星期五咁啊，去飲下食下咁咯。有好多人未收工喎嚇，望上去。呢啲都唔算 OT 啊，已經係。會好多嗰啲，即係啱先嗰啲啊，住改商嗰啲。係五羊新城嗰種啊。係啦，就係啱先你。而家珠江新城咧多咗咧，就呢啲就唔住嘅。會見到喺依邊嘅基本上寫字樓。以前天河北嗰啲咧。居住嘅，即係住宅樓都係做。呢度應該前邊就係醫院啦，婦兒中心醫院，應該冇錯啊。呢度就基本上都係寫字樓，譬如左邊呢棟咧，應該係農業銀行係嘛？呢個朝頭早我認得，夜晚唔係好認得。咁啊，再後邊就應該係農業銀行啊嚇。佢嗰啲建築物好有趣噶嘛。咁啊右邊啊呢度啊海關啦嚇。前邊再行就係地鐵站嚟嘅咯，好似我都唔係好認得。總之認住啲高德廣場啊，高德置地係嘛？呢邊冇咁塞車啦，但係對面仲塞咯。我終於睇到之後，我哋猛話呢度農業銀行，我覺得奇怪，好似唔係呢度嘅。呢個係海關，係啊，未係呢個喺前邊嘅。我哋繼續往前行，咁啊呢度有好多茶餐廳，不過呢啲都係。打工仔食嗰啲㗎啦嚇，咁啊再嚟咧，大家見到前邊咧博金中心啊，咁啊亦係差唔多到嘅，即係望山跑死馬。望山跑死馬。係啊，因為好彩食得咁飽，慢慢行，同埋而家唔算好熱咯。啱。到呢度咧就越嚟越少嗰啲地鋪嘅餐廳，幾乎冇㗎啦嚇，都要上一層嘅，咁接地氣㗎啦。五羊新城都已經少㗎啦，呢度更少咯。你睇下嗱，呢個潮州菜睇怕都唔平啊，係嘛？州菜已經唔平嘅，仲要喺呢度，仲要寫住25年，仲要車都冇乜幾部，哇，好貴肯定。咁我哋喺呢個邊皮已經可以睇到個廣州塔啦。咁啊，全部都係高樓大廈，繼續往嗰個方向行定係轉右㗎？嗰度前邊轉右係嘛？轉左。前呢個就係我哋早幾日話50蚊隨上隨落嗰款係嘛？定係雙層巴士咧？海參沙線有嘢食嘅咩？係啊，國際金融中心。我哋上去食個飯啦。係嘛？好似係。1000蚊隻雞嗰個咧，係咪呢棟啊？應該係。係咪呢度？係啊係啊。1000蚊一隻雞。係啊。慎防大家唔記得啊，左邊係富力中心唔重要。重點咧就係對面啦，對面美國領事館。
嚇，咁啊喺呢度睇唔到支旗嘅依家。嘅夜晚黑隔離就有美國領事館啦。OK， 我哋繼續往前行就可以去得到廣州塔嘅。呢度有個風水。係啊，不過風水陣都冇用啦，係咪？金獅子。哇！聽講話俾美國領事館吸晒去啊！唔知喎，入去睇下，入去睇下。係啊。廣州嘅美國領事館就唔使爬山咯，唔使擒上座山上邊。梗係㗎啦，唔係淨係廣州㗎嘛，佢其他全國就係得3個地方。係啊，嚟簽去美國。咁你廣州又移民又有啊，又旅遊簽證啊，換咗個角度又換咗個景啊！呢個又係另外一座高樓大廈，兩座係拼埋一齊嘅。兩個拼埋一齊。叫東塔同埋西塔啊嘛。一個就係國際金融中心。係。即係呢一邊矮啲嘅。矮啲嘅。嗰個就係周大福啊。周大福。仲有琶洲以外，可能會唔會最好咧？最貴嘅應該算最貴。琶洲嗰啲都貴嘅。反正都係貴嘅啦。總之廣州貴嘅酒店就幾個咯，一個就呢度啦，一個喺琶洲，跟住仲係萬豪唔算貴啊，萬豪商業皇地喎，就好似我哋去到維港咁望過去，幾千蚊一晚嗰啲已經係最平嗰啲啊！查到價錢啦，四季酒店。咁城景即係最平嗰啲啦，2250。豪華江景大床房2400，咁望到廣州塔嘅大床房2700，專櫃就2900咁都唔知算唔算合理啊嚇。總之係最貴咧4800嚇，今晚啊而家立即。四季酒店對面咧就少年宮啊，咁啊再斜斜地見到呢個位置就係博物館咯。咁我哋開始會慢慢進入旅遊區域嘅啦。睇到前面好多燈，其實花城廣場咧就係行中間嗰一條走廊。咁佢一條路行到去廣州塔嘅咁咯。咁我哋快啲去，差唔多到。咁喺呢度咧啲洋人都多㗎嚇，嚟到花城廣場啦。咁遊客聚集啊。咁其實咧事情係咁嘅，天氣係適合嚟遊玩嘅，但係其實咧唔會話因為嚟睇全運會咁啊多咗遊客嘅，其實就好多人咯，但係呢主要係天氣合適，佢哋呢兩個最紅啊！最紅啊！係啊，大灣雞啊嘛，大灣雞好搞笑嘅，遊客嚟到都影相都不自覺笑下先啊！識飛嘅。咧我哋就去睇噴泉咯，噴泉啊應該係啊，8點鐘開始㗎嘛，咁啊仲有15分鐘嘅嘢，我哋計啱嘅時間，慢慢行過嚟嘅。仲有好似音樂噴泉咯。過幾日有燈光節。仲有燈光節添啊！不過係11。不過燈光節就會限流，就唔俾人入嚟嘅。都唔係嘅，會唔會啊？未必啊。我哋上年都嚟過啦，邊度限流啊？佢話限流，但係其實唔限。你嚟到啊，唔限㗎啦。咁啊係。他們上船嘛。我哋越嚟越近廣州塔，咁啊，如果興之所至，仲可以買張飛珠江日夜遊係嘛？珠江夜遊。住2位是吧？哦。8點20分的遊船。南海神是吧？對，南海神遊船的話是買1樓也能到上面2樓露天觀景的。睇到啦嚇，價錢係而家呢個時段，即係只要夜晚都係得一個價錢嘅。夜晚黑就唔係一樓咧就108，2樓128，咁其實唔算太貴嘅。
有好多船可以揀嘅嚇，絕對唔需要驚話坐唔到船。對面就係上次我哋美食節嗰度咯。咁啊嗱，前面仲有兩隻嗰個海豚啊，我哋繼續往嗰個方向行過去。終於我哋嚟到呢度啦，咁今次音樂噴泉喺呢度搞嘅，咁仲有幾分鐘就開始㗎啦。然之後呢個咧就係、上次美食節咧，同埋嗰個亞運會就喺度開幕式，廣州亞運會喺呢度搞開幕式。廣州搞呢啲大型嘅活動好勁啊！好有經驗，好有經驗，可以搞得奧運嘅我覺得。係。你聯合埋咩香港、澳門咩成個大灣區啊，搞得奧運真係。係啊，越嚟越多人啊！而家都係較啱時間。係啊。做咗半個鐘啊！冇錯。我哋仲行路嚟啊！而家差唔多8點。仲有靚仔喺度直播添，咁佢咧就係賣飛嘅，直播下賣下飛咁啦。賣下嗰啲旅遊嗰啲船票嗰啲啊嘛，廣州塔嗰啲上面嗰啲啊，咩都有嘅。噴咗3分鐘，係啊，係咁嘅咋？係啊，10分鐘一次，噴完。我真係10分鐘一次。咁啊，同埋有啲風打埋嚟，啲個面有少少濕咯嚇，咁都行下好嘅。接落嚟啊，11月16號到11月26號咧，2025廣州國際燈光節亦都開始啦，大家有機會翻嚟睇下嚇，好靚啊！先頭嗰啲只不過係前菜、開胃菜，呢個先至係主角。終於我哋翻到嚟準備去坐地鐵，發現呢個菜欄竟然執咗笠喎，換店停業通知。好多喎，執咗。係啊。你知唔知原來佢就係炭魚啊？哦。菜欄。但係呢邊好好生意喎，係咪？好好生意喎，唔知啊。而家已經差唔多9點啦。係啊，21中高中生啊！哇！係啊！而家已經係9點啊，仲塞車，因為咧限行啊嘛。依家唔限行啦，個個走今晚出嚟啦，一樣係塞車嘅喎。走去食宵夜啊？唔係接啲同學仔放學，有阿爸阿媽嚟接同學仔放學。